有一位師兄啦，咁佢就話做男人真係好撚慘，由細到大 no one cares 你嘅感受同埋情緒，脆弱少少都俾人覺得你廢，有問題有心事冇人想聽你廢噏，女仔一個眼神一個神情一張 story 一堆噓寒問暖，多一斤苦一生，已經成為我嘅人生格言。好不幸地啦，咁就成為咗我覺得係呢一兩日嘅算係一個即係大家 thread 上面嘅一個熱話啦。咁我哋咧就可以睇睇白水老師嘅一個 reply 啦。咁白水老師呢一段就係因為呢一段回覆咧，咁就令到白水老師就完全地炎上咗啦。白水咧就話，其實女性除咗你所謂嘅關注，仲會受到好多騷擾，好多時候咧都被忽略。有啲就係你所講嘅關注。男人唔可以脆弱，就係父權社會性別定型嘅禍害。要怪嘅就係父權，唔係女性。女性得到較多嘅 attention 係點解？嚟自邊度？咪又係男性。如果咁樣係唔公平，係乜嘢做走？1、2、3嘅問題來源都係父權社會。我明白你有你嘅困境，但係要搞清楚係乜嘢構成啊！我哋先講白水呢一樣嘢咁樣做得啱唔啱 ？OK， 你問我嘅話，我自己覺得係講得幾啱嘅。係你係話佢係冇咁有同情心又好，冇咁有同理心又好 ，OK， 即係我覺得呢啲處理嘅手法可以批評嘅。多一斤少一身，即係佢唔係攞嚟講下笑咁樣，即係佢話已經成為佢嘅人生格言，代表佢係好相信呢一樣嘢。但係即係你應該責怪嘅對象並唔係女性咯。你可以話佢冇責怪女性，但係佢嘗試喺呢一篇嘢嗰度講一句多一斤苦一身，其實咪即係暗示緊你少一斤咪落一生咯。白水想講嘅嘢其實就係女性冇你想象中咁美好。如果係我喺呢啲 situation， 我都係會比較偏向好似白水咁樣，比較想指出個問題，指出個源頭先咯。係嘅，男性有時真係好慘嘅，咁但係一個事實。但係女性受到嘅所謂你覺得關注又或者唔係咁慘，其實又未必係事實咯。大家都有大家各自嘅困境咯。但係呢一個困境唔係話我哋50-50大板打50大板咁樣，即係唔係話打和咁樣，你有困境我有困境，打和大家冇困境，即係唔係咁樣咯，而係大家都有大家嘅困境，大家都有大家嘅課題要去處理咯。呢一個先係我覺得成件事最難去解決嘅一個問題咯。即係甚至乎你問我呢一個問題有冇得解決，其實未必有得解決嘅。老實講，好難去憑我哋1、2個人嘅力量可以改變到。但係你話係咪唔可以隨住時間嘅推移，我哋慢慢咁樣去令到佢變得更加好，建立一個更加好嘅社會呢？我又覺得唔係咯。好多人就係喺度屌佢，OK， 好多人就喺度屌佢話佢唔 support 樓主啦，佢一嚟就説教啦咁樣，即係覺得。就同時印證咗樓主講嘅係啱嘅，樓主講嘅嘢就係呢個社會就係唔 care 你嘅感受噶啦，呢個社會就係你做男人就係咁噶啦，咁樣跟住白水就行出嚟，係啊，男人就係咁慘噶啦，係啊，你抵你啦嚇，點解係咁啊？我話俾你聽點解啦，咁樣即係好多人可能覺得咁樣係一個好 mean 嘅一樣嘢啦，即係好冇同情心嘅一樣嘢啦。我唔覺得佢哋屌白水，又或者佢哋支持樓主，係出自於關心樓主咯。可能我咁講係有啲誅心論。我見到好多留言呢，我覺得係純粹係見到白水唔係佢哋嘅陣營，覺得白水係敵方嘅，覺得佢係女權，然之後就抨擊佢咁樣咯。Instead of 真係關心樓主，我安慰你其實係純粹係一個止痛藥咯，即係我安慰你可能係純粹係幫你黐下膠布啊咁樣。但係你真正要解決個問題，其實係要做手術咯。即係我覺得屌佢冇關心嘅人，又有冇嘗試去關心個樓主呢？又或者有冇甚至乎有冇嘗試關心過佢身邊嘅男士呢？咁你做到一個乜嘢嘅程度，啲人先覺得你有同理心呢？即係我總唔可能話係啊，做男人真係好慘㗎，真係好慘㗎，冇人 care 你㗎咁樣，跟住然之後話風一轉咁樣。但係呢一個其實係一個父權嘅問題。如果佢呢一樣佢嘅主張係唔啱，又或者我唔認同嘅時候，唔通我要因為我要 care 佢嘅感受而我唔講出嚟？I don't know， 即係我知道 social media 就係要大家衝突，就係要越有情緒化，大家越鬧得越好 ，Mark Zuckerberg 就越開心，佢就越多錢賺，大家越多 engagement， 咁我就掉越多廣告，我就賺得越多錢。我唔希望呢一個樓主呢，因為白水又或者因為好多人唔撐佢而跌入一個所謂嗰啲 red pill 嘅一個 rabbit hole 入邊咯。因為好多呢一啲極
極端嘅思想啦，即係 Red Pill 啊，即係覺得女人咧就係男人嘅附屬物咁樣，男人就應該你要強壯，咁女性咧天生咧就係冇強嘅咁，即係好多呢啲即係例如 Austin 張天賦咁樣，唔係張天賦嗰條友叫咩？張天sorry MC sorry， 即係嗰個 podcast 咧，唔知大家有冇睇過嗰個 Austin 咧？咁我喺 IG 整咗條 reels 啫嘛，笑佢啦，就即係類似係笑佢智商低嗰啲咁樣啦，咁而就我俾佢 block 咗啦，唔希望呢個樓主跌入呢一啲咁樣嘅陷阱入邊咯。因為好多時候呢一啲 Red Pill 啊，呢一啲toxic masculinity 啊，都係利用緊男性嘅一啲脆弱，佢哋孤獨去招攬佢哋做佢嘅信徒咯。我寧願做一個講道理嘅衰人，都唔想佢慢慢，就唔想佢變成一個唔講道理嘅好人咯。我唔知我哋可以點樣去解決呢一個父權社會帶嚟嘅一啲困境咁樣，但係我覺得我哋可以做嘅嘢就係互相理解咗先咯，即係互相了解咗對方各自有嘅困境先，即係原來你有嘅一啲所謂噓寒問暖，其實真係未必，有時未必真係噓寒問暖嚟嘅喎，可能係有多啲，但係佢好多時候都係一啲性騷擾啊，又或者係一啲唔係咁好嘅嘢嚟嘅喎，咁樣又話跟住調翻轉就係可能我都明白可能作為男性喺香港就係要養家，即係你就要照顧好女性嘅所有嘅情緒咁樣，即係呢啲都係你嘅困境嚟嘅喎，咁樣即係我覺得唯有係大家互相了解、理解到大家都有困境嘅時候，我哋先能夠去合作，令到大家都覺得舒服啲咁樣咯。我覺得白水無論點樣去表達佢嘅觀念都好。呢一個罵戰係避唔開㗎，即係我覺得本身呢一樣嘢會炒得大，就唔係因為白水嘅表達方式有問題，而係佢嘅論點就係同樓主嘅論點唔一樣咯。即係只不過可能如果佢講得再溫柔啲，咪屌少啲咯，但係唔會唔屌咯。好多人都話，即係女仔其實就比較容易啲獲得一個嗰啲叫咩噓寒問暖啦咁樣。咁我哋可以有一個 po， 我哋可以睇一睇。我想俾大家睇一睇。真係好憎男朋友嗰啲朋友叫我做阿嫂，尤其係男朋友講過我叫咩名之後，佢哋都仲繼續叫我阿嫂嚇。大佬，我 I 人嚟㗎，真係接受唔到，覺得好 cam。我唔知關 I 人咩事啦，OK，but like you know still OK， 你自己 cam 都算，唔好拉埋我落水 cam 親我 please。我哋一齊去睇一睇，我哋一齊去睇一睇呢個 comment section， 我哋睇一睇留言區究竟係咪好似啱啱某一啲人所講，女性就係即係如果佢哋出個 story 啊，出個 po 就係噓寒問暖呢？叫阿嫂係可以保持距離咁。簡單嚟講，你冇你男朋友，你同佢哋係冇關係。反過嚟講，你都唔一定要記住晒佢哋嘅名。男人之間嘅不成文規矩，叫得阿嫂就一定唔會僭越。如果你本身都唔係咁想有咁多狂蜂浪蝶，咁人哋叫你阿嫂就安全了。我係男人啦，但係我係未聽過呢個不成文嘅規矩咯。我想講，即係甚至乎呢一個結論係有少少荒謬啊！即係點解唔可以嗌人哋個名呢？睇嚟叫男朋友嘅稱呼又要保持距離嘅話，要叫阿叔。女人之間嘅不成文規矩，叫得阿叔就一定唔會僭越。如果你本身都唔係又想有咁多狂蜂浪蝶，咁人哋叫你阿叔呢，就安全啦。叫你阿嫂係尊重你男朋友，你覺得騎唔騎唔係重點，即係點樣稱呼你呢？其實係同你係冇任何關係噶。喂，阿嫂啊！你叫咩名 ？I don't give a fuck，OK？我唔 care 你叫咩名 ，OK？即係你覺得 can 唔 can？It's not the point，OK？重點係我尊重你男朋友，你係點諗 ？I don't give a fuck。何文田咁冬天就話，好多謝男仔嘅噓寒問暖啊，3隻手指公。仲特登 DM 我 send 自己射喺我而家 icon 張相度嘅限時相。咁啊，我哋可以睇下何文田今冬天咧收到啲咩 DM 嚇。想約你 ，Hi 你好啊，會想嚟台灣被開發性奴嗎？做緊咩？調查口硬。何文田今冬天咧就好明顯咧，就用一個比較諷刺啲嘅形式去講。好多謝即係你哋嘅噓寒問暖啊，即係做女仔真係好好啊咁樣嚇，即係好明顯係一個反諷啦。之前睇過人哋講過都幾有道理啊，女人得到嘅噓寒問暖咧，好多時候都係源自一啲不純嘅企圖啊。男人嘅世界簡單好多，可能少啲，但至少真心啦。無事獻殷勤，9成係鳩痕，呢個幾好笑。